有一次咧，我就同我嘅好姊妹阿嬋傾偈，咁就講開擇偶要求呢個問題。咁相貌平平咧，又年紀輕輕嘅佢咧，居然已經可以做到事業同埋愛情都到達咗平衡。簡單啲嚟講咧，就係呢兩樣嘢都冇。佢同我講，佢中意啲男人咧留住一個利落嘅寸頭，因為寸頭係檢驗靚仔嘅唯一標準。同埋咧，要有份穩定嘅工作同埋工資。另外，佢中意作息規律，唔煙唔酒，飲食好清淡健康嘅嗰種類型。最好咧就係可以熟悉時政熱點，並且熱愛運動，散發住濃烈嘅男性荷爾蒙氣息嘅嗰一隻。咁作為一個律師咧，喺我接觸嘅男人裏面咧，完全符合阿嬋嘅要求嘅咧，就應該只有我喺看守所入邊嘅嗰啲客戶啦。因為喺看守所裏面咧，寸頭呢種髮型咧，首先佢係統一嘅。作息呢家嘢咧，就係規律到你想唔規律都唔得嘅。飲食咧係絕對嘅少鹽又少油，每日咧就仲要睇中央台新聞聯播，對於時政熱點嘅捕捉咧，就係變得非常之嘅敏鋭嘅。咁至於黐膠花呢一份工作咧，同埋工資咧，都係非常之相對咁穩定嘅。另外，基於裡面觀光式廁所啊、沖涼房啊呢啲咁嘅設施咧，係完全冇辦法做到乾濕分離嘅情況咧，所以每個人身上因為出去放風而產生嘅汗味，同空氣之中嘅嗰啲大腸桿菌一結合起身，嗰種咁嘅荷爾蒙氣息咧，就真係老味啦。到最後咧，喺看守所出嚟嘅人咧，都會養成沖涼唔用番梘嘅呢個習慣嘅。咁每當我諗到呢度嘅時候咧，就總會感受到一種菊花一緊。所以綜上啦，如果大家咧有符合阿嬋要求嘅男人咧，就記得留言俾我。畢竟呢一條視頻係一條正經嘅徵婚交友視頻嚟嘅。關注我，我係江律師。